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咁如無意外，大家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呢，就應該係4月30號啦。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4月30號係啲乜嘢特別日子呢？冇錯啦，就係我生日啊！如果唔記得，當然唔緊要啦，因為人人都有生日噶嘛。我嘅生日亦都唔係咩特別嘅事嚟嘅啫。咁今年嘅生日呢，我呢就冇咩特別送禮物俾自己啦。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上年呢就送咗部 iPad 俾我自己啦。咁嗰部 iPad 非常之好用，差唔多1個禮拜用一次啦。係因為我用電腦多嘅。如果唔記得唔緊要，撳翻呢一度咧去睇翻就得啦。呢度係啦。今年咧我就冇乜特別話買禮物啊，或者同自己慶祝一個生日啦，都係一個平常嘅返學日子啦。但係喺呢一個月嘅4月15號嗰陣時，我就收到一個都對我嚟講一個非常之驚喜啦，因為我意想唔到嘅都算係。咁就係蘋果邀請我去參加佢哋嘅蘋果開發者大會。冇錯啦，咁就係 Worldwide Developer Conference， 即係 WWDC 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4月16號嗰陣時咧就出咗一條片，咁嗰條片嘅標題就係寫住WWDC 19 Accepted 咁樣啦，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楚發生緊咩事啦。其實呢，就係我參加呢一個 WWDC Scholarship 嘅一個 submission 嘅 playground， 純粹係同其他人分享下我做咗啲咩製成品。未睇嘅你呢，可以撳翻呢度或者去 recall 翻你啲 memory。咁繼續分享呢一個喜訊之前呢，亦都好耐冇喺鏡頭咁樣同大家傾偈啦。不如等我交代下我嘅近況啦。咁可能大家會留意到我個 channel 呢，又多咗好多啲關於英國嘅片啦。咁冇錯啊。我咧就係喺上年9月，2018年9月嘅時候就嚟咗英國讀書。咁我而家就讀緊一個 IGCSE 嘅課程啦。咁我就係 Year 10啦。咁啊 IGCSE 我就要讀2年。咁我而家啱啱開始啦，下年 Year 11嗰陣時就要考試啦。考完試之後咧，再要讀多2年 A Level， 咁就可以入大學啦。咁但係 IGCSE 嘅課程都相對比較簡單啦，可以話係。咁我就要讀8科啦。咁就有包括冇中文啦，咁就有英文、數學，呢個係其中2科主科啦，咁仲要加多3科 science， 即係 Phy Chem Bio 都要讀嘅。之後咧再加3科選修，嗰3科選修我就揀咗 Computer Science、Design Technology 同埋 Creative iMedia。咁啊呢度就總共8科啦。當然就仲有體育堂啊或者其他 click-clack 嘅嘢啦，仲有佢有一科外語。咁但係因為我已經識中文就可以唔使上去外語，即係佢外語係教西班牙文啊、德文啊嗰啲類型啦。所以其實我都要非常之多謝我屋企人咧，就俾咗呢一個機會我可以嚟到外國讀書，睇下外國嘅環境啊，再見識多啲唔同嘅嘢嘅。咁如果大家可能都對去外國留學有興趣嘅話咧，都不妨可以問下我，可能都幫到你哋嘅。我仲未講我而家喺邊。咁其實咧而家就放緊復活節假啦，係一個3個禮拜嘅長假，3個禮拜有3日啦。咁我而家咧就位於英國嘅劍橋，咁啊因為我嗰度有個親戚，所以我而家就留咗喺劍橋度啦。有機會嘅話就當然會再同大家喺劍橋度拍 vlog 啊，或者即係介紹下帶大家行下呢一個充滿學業氣息啊，充滿文藝氣息，充滿劍橋氣息嘅一個地方啦。OK， 我啲中文已經退步，因為我都冇學中文啊。好啦，咁不如等我講翻蘋果嗰邊先啦。咁可能大家都會問，點解蘋果會邀請你去嘅，又唔見蘋果邀請我去？其實呢，咁呢一個 conference 呢，就有一個門票可以買嘅，大家可以買嘅，我亦都可以買嘅。咁但係要符合一啲資格啦，即係要過18歲啦，所以我唔買得。之後要有一個蘋果開發者嘅一個帳號啦，嗰個帳號係每年要俾99蚊美金，即係大概800蚊港紙左右嘅一個費用，先至可以去買嗰一張飛。嗰一張飛係值幾多錢嘅呢？就係值1599蚊美金。但係個重點係咩啊？就算你有錢都買唔到啊！你要參加一個抽獎，因為有好多人，即係全球有大概可能5萬，即係總之一個非常之大嘅數字啦。每一個場地係可以容納4萬人、5萬人噶嘛，所以咧蘋果就會抽大概5000人左右啦。喺咁多人裏面，咁蘋果抽到你咧，你先至有機會去到 WWDC 嘅。咁蘋果亦都好好喎，佢咧就有提供呢個 scholarship 咧，咁就係俾啲學生參加啦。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蘋果喺呢幾年咧都係幾用心去推教育呢一方面嘅，都特別喺編程呢一方面啦，亦都希望多啲人知道 programming 係乜，亦都有報告指出喺呢一個21世紀嘅世界裏面，編程係一個必要嘅技能啦。所以鏡頭前嘅你哋，唔知你哋識唔識 coding 呢？如果唔識嘅話，就要快啲去學啦。遲啲有機會嘅話呢，就再同大家介紹多一啲。咁講翻呢個 scholarship 啦，冇錯，呢個 scholarship 係俾學生嘅。我會喺 description 嗰度下面擺翻條 link 啦，咁就係關於呢一個 conference 嘅一啲資料啦，同埋關於嗰個 scholarship 嘅。
咁呢一個 conference 咧就喺每年嘅6月度，咁就喺美國嘅 San Jose 嗰邊發生嘅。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每年9月嘅時候咧，蘋果都會出新手機噶嘛。WWDC 就大概係咁樣啦。咁但係主要係俾 software 方面嘅，即係大家喺9月嘅時候咧出新手機都會出新嘅 iOS， 即係出新嘅系統啦。咁啲開發者咧就要確保喺9月之前咧，佢哋就要準備好佢哋嘅 apps 啦。咁就係新嘅系統係用到嘅。咁所以蘋果就喺6月嘅時候咧就會舉行呢一個開發者大會啦。主要咧去參加呢一個 conference 嘅當然係開發者 developers 啦。所以可能大家未必明白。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對於開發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 event。咁所以咧就係為期1個禮拜嘅。主要大家用到 iPhone 咧上面寫嘅 apps 咧，嗰個 programming language 係用 Swift 啦。Swift 呢一樣嘢就係由 Apple 推出嘅。Swift 咧係其中一種 programming language， 大家可能都會認識Python 啊、Java 啊、C++啊、C# 啊等等等等等。每一個 programming language 都係 focus 喺某啲範疇嘅。咁就例如 HTML 係專 for website 啦 ，Swift 咧就當然係俾 Apple 嘅 device 啦，就係類似咁樣咯。個 scholarship 嘅 requirement 除咗係學生之外咧，即係唔係你係學生就可以報名，咁你當然就要交啲作品啦。咁我嗰個作品咧就喺度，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可以撳翻去呢度睇先。我今年就整咗一個係 for 教育用途啦，咁就係教人 physics 嘅。我喺英國讀緊 IGCSE 課程嘅時候 ，physics 就教緊大概呢一個 topic， 咁所以我就用咗呢個 topic 去做我嗰個 project 啦。一方面咧就係當然可以教到大家，只要用到 iPad 就可以學到 physics 咯。除咗可能簡單啲、生動啲之外咧，亦都算係一個新突破啦。我都未見過有人咁樣去做啦，亦都係對我嚟講第一次嘗試，因為我都未做過啲咁樣嘅嘢。第二方面咧就可以鞏固我對呢一方面嘅知識。大概呢一個就係我嗰個 project 嘅目的。講翻蘋果嗰個 scholarship 先，咁蘋果嗰個 scholarship 咧全球咧就可能有幾萬人或者幾千人參加啦。蘋果將呢一啲數字就保密嘅，咁但係蘋果喺 email 中提到咧，就話今年係一個破咗前幾年嘅紀錄，所以睇嚟今年係多咗人參加嘅。今年係我第3年參加啦，我就將我前2年嘅經驗吸收咗啦，所以先至會有今年嘅我。Apple 俾呢個 scholarship 咧，就係會俾350個人嘅啫每年。咁我今年好慶幸咧係其中一個，咁亦都要非常之多謝鏡頭前嘅你哋啦，俾咗支持我啦，仲有好多人要多謝嘅。咁等我講下今年嘅 requirement 啦。咁蘋果咧就大概喺3月最後1個禮拜咁就推出呢一個 WWDC 嘅資料啦。今年 WWDC 就同過往嗰幾年就唔同啦。過往嗰幾年咧，蘋果就大概俾2個禮拜至1個月嘅時間咧，大家去完成個 project。但係今年咧就淨係俾10日咋，都係一個新挑戰啦。但係有驚無險咧，我都完成咗大概我心目中我想做到嘅嘢。但係大家睇翻嗰條片嘅時候，去到最尾嗰 part 會見到啲車度飛嚟飛去啊，因為嗰度係整唔晒，但係都要交噶啦，一個少少 bug 嚟嘅。好啦，講完 scholarship 嗰 part 啦，咁講翻成個 WWDC 啦。咁喺4月15號佢哋就 send 呢一個 email 就會話俾我哋知嘅結果啦。咁啊4月15號嗰日咧喺度等，因為有時差嘅關係，咁啊等，之後都未等到啦。之後我就去咗瞓覺啦。但係瞓覺嘅時候咧又瞓得唔係好安樂喎，差咗張床度2個鐘啦，都未瞓得着啦。因為個心囉囉攣咁樣啦，之後都算勉強瞓咗，即係醒瞓咁樣。之後去到4月16號嘅5點鐘啦，我頂唔順啦，我就起身開手機睇。之後點知見到個 email 係蘋果邀請我去參加佢哋嘅 WWDC， 之後喺度即刻嗌，之後好開心啦。但係5點幾鐘之後就嘈醒人啦，之後就超級興奮，瘋狂咁樣同我啲朋友啊就喺度講，哇！我俾蘋果揀中咗，喺蘋果揀中咗，我而家都非常之開心。我呢幾晚都瞓得唔係好安樂啊，唔係唔安樂嘅係好興奮咁樣去瞓啊，都算係有啲唔安樂嘅，因為知道呢個結果之後咧，我就有好多嘢要煩啦。就例如話我呢幾日忙緊啲咩咧，咁就忙緊要申請 US Visa 啦，因為我而家喺英國啊嘛，我唔清楚可唔可以申請，又要做好多 research。好彩我係可以喺英國申請美國嘅 visa 嘅。嚟緊下個禮拜2咧，臨翻學之前就要去 interview 啦，咁就希望一剔過就可以攞到 US Visa， 唔需要再申請多次啦。US Visa 嗰度又搞咗1-2日，因為我喺度填 form 嗰張 form 又勁長，啲問題唔係太 specific， 係太廣泛，又唔知佢想要我啲咩答案咁樣。到4月17號嗰陣時就終於搞掂晒 US Visa 嗰啲嘢啦，咁之後亦都 book 咗 interview 嗰啲啦。之後有咩忙啊？之後就要忙買機票啦。我發現嚟咗英國呢度就比較煩啦，因為有好多機場可以俾你飛啦。之後美國嗰度有附近有勁多機場俾你揀啦，所以咧要 check 由邊個機場去邊個機場最平同埋最快咁樣啦。亦都做咗好多 research， 因為我學校最近嗰個機場叫做 Newcastle 啦。咁
咁我就 check 係由 Newcastle 去 San Jose、Newcastle 去 San Francisco， 之後又 check 下倫敦，因為倫敦大機場㗎嘛，咁可能會平啲。咁之後又 check 倫敦去邊度，又倫敦去邊度，又 check 埋 Manchester 去邊度 ，Manchester 去邊度咁樣。總之 check 好多唔同嘅地方。今日係星期五啦，咁就終於買咗啲機票啦。所以咧，亦都算係少咗一樣嘢煩嘅。咁但係嚟緊下個禮拜2個 interview。就而家有啲囉亂，我都唔知會唔會批咁樣，因為仲等緊蘋果嗰邊有一個 visa letter， 佢又嗰邊又未 send 出嚟。咁其實咧都好長啊呢條片，我唔知呢條片會唔會太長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肯聽到一兩句廢噏咧，都 OK 嘅。咁嚟緊 WWDC 咧就喺6月啦。咁我5月24號嘅時候咧就會放 half term 假。咁我屋企人咧就會去美國同我一齊去旅遊啦。咁希望嗰陣時就拍到 vlog 俾大家睇啦。所以大家記住密切留意我嘅片啦嚇。仲有一樣嘢，美國咧唔俾帶自拍棍，所以咧我就要買一個新嘅一個腳架。今次去美國破費啊，即係申請 visa 又要使錢，訂機票又要使錢，酒店又要使錢，總之好多嘢要煩啦。臨走之前記住俾低個 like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喂 ，subscribe 咗我 channel 未啊？未 subscribe 嘅快啲撳呢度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可以嘅話撳埋個鐘仔，每當我出片都收到通知。係咪好中意呢條片咧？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仲有啊！有位同我講嘅 comment 話俾我知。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